Hello， 你好。大家姐你好。你好啊。大家姐，我依家咧，你真係要教下我先得咯吓。我就係因為一啲咁嘅小事吓，我同我老公嗌之後，我就諗住我翻我外家度住一段時間噶吓。我咧就希望我老公佢過嚟勸我翻去，結果咧佢一唔勸我喎，佢硬係要同一個保姆喺埋一齊。嗰個保姆你知道幾大嘛？已經40歲啦，我先至33。我咁後生咁靚女，我嗰個老公佢咪硬盲噶吓，我邊一忽俾唔起嗰個保姆咧，我就唔制噶啦吓，真係豈有此理！你冇嗰度先，你意思話你同你老公嗌霎，跟住你翻咗外家住一段時間之後，你老公變咗心咁解？咁離譜！你哋咩事嗌霎？你自我介紹一下先，你同你老公咩情況咩事霎吓？你講得清楚啲，我先可以幫你噶嘛？係發生咩事係咪？係啦，介紹下自己先冇錯吓。你叫咩名？你幾大？你同你老公係咩事分開？嘈交係咩事？我同你講下啦，慢慢介紹下先吓。好，我叫張水鳳，其實咧我老公佢5歲，我比佢細2歲嘅，咁我都33歲啦，我哋兩個入咗圍城已經9年噶啦，仔兩個都讀埋嗰個小學啦。我咧就喺個公司嗰度做個文員嘅，咁一個月收入大概6000咁啦。咁我老公咧，嗰個人比較木訥，係做嗰啲咁嘅技術 IT 噶嘛 ，IT 嗰啲技術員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一個月做2萬幾，你話咯？我嗰個老公死啦，幾年前2萬幾，依家係2萬幾，稅咁多銀紙，一啲上進心都冇嘅，一個月賺得咁鬼少，我哋一家4口又要食又要着又要供屋，邊夠使噶啦？係咪？你話你老公幾年前就2萬幾，而家又係2萬幾，喂2萬幾唔算人工唔算低，咪大家話係咪嘅打一啊？而家好多人嘅人均工資，你知唔知幾多？都係幾千蚊噶咋，7、8千蚊最多係咪啊？上1萬蚊都算係高工資噶啦，2萬幾你仲話少？喂，咁你自己都係得6000蚊啫喎，係咪？大家話係咪啊？你咁樣講嘢真係，喂你好似下下睇你老公唔鋸你老公咁樣嘅吓？你自己先得6000蚊，你睇唔起你老公2萬幾？大家話佢係咪有啲離譜？係嘅，打1字出嚟吓。我老公男人唔一樣噶嘛，男人要賺錢養家噶，我女人我都有喺度翻工，佢點解就唔可以有啲上進心咧？係嘛，我都有翻工賺銀紙，已經比好多嗰啲女人強噶啦。咁我跟咗我老公都已經8年啦，係咪？當時拍拖嗰陣時，嗰把嘴好甜嘅，都講得好鬼好聽噶嘛。嗰陣時咧，我就諗住，既然咧佢把嘴又嚟得吓，再講啦，佢一個月有2萬幾，仲算麻麻地過得去嘅。點知咧，一結咗婚之後，即係變味嗰隻吓，啲柴米油鹽醬醋茶呢啲，日邊樣都要銀紙噶。講句唔好聽，連飲啖水都要銀紙。咁我每日咧，除咗翻工，學到落咗班之後咧，翻到屋企忙到好似隻陀螺咁，又要湊細禮啦，又要做家務啦。咁我覺得呢啲咁嘅生活簡直咧冇辦法過噶嘛吓，我咧亦都邊個女人唔希望過嗰啲大富大貴嘅生活咧，係咪？你真係，大家係呢個豪仔話你真係唔知足，大家話佢係咪唔知足？身在福中不知足，講真嗰句吓，你自己係嘛？邊個女人唔係要照顧頭家噶？好多女人都要翻工，都要照顧小朋友嘅，係咪？你老公係咪一個月2萬幾蚊算好好噶啦？係咪？你話你想過大富大貴嘅生活係嘛？係冇錯，呢個係夢想，但係都要切合呢個實際噶嘛？係咪？日子平淡就係幸福嚟嘅，你明唔明？你估係拍電影，你估拍偶像劇？你話乜嘢？你話你仲想過大富大貴嘅生活？喂，咁你自己都冇咩本事，即係唔係我話你係咪？你自己本身都係得個6000蚊。係咪？你就發緊春秋大夢啊！我覺得咧，日子好定唔好，幸唔幸福，唔係話有錢多同埋錢少嚟衡量嘅，係咪？冇錢有冇錢嘅過法，係咪？但係生活係自己嘅。嗱，錢咧有幾大個頭就笠幾大頂帽，係嘛？你冇話你想得個6000蚊嘅收入，你又想過嗰啲6萬蚊嘅生活噶嘛？係咪？大家認為我講得啱唔啱？啱我打波666出嚟吓。但係你直播間呢啲人又係嘅，你冇着到我嗰條褲就唔應該咁話我吓，你都唔知道我心裏邊幾咁委屈啊！大家姐，你一聽我講埋佢先，你知道我到底有幾委屈噶啦。我覺得呢一世咧，好似咧就冇咩希望嗰隻，係咪？然之後咧，我覺得冇咩希望，我咪同我老公講咯。我話老公啊，不如咁咯，去派啲銀紙出嚟，去開間公司，等我都試下做老闆娘嘅感覺。我閨蜜個老公，人哋開公司一個月賺幾廿萬噶，咁人哋個老公做得，你點解唔做得啫？係嘛？結果咧，開大貸款開公司啊！你係大頭菜食多咗，人哋老公一個月賺幾十萬，咁你就要你老公一個月都賺幾十萬，你真係你覺得啲錢係執翻嚟嘅係咪？開公司就執錢嘅咩？你真係離晒大譜嘅真係，大家咩離譜？
離唔離譜？離譜打6、7俾佢。我開公司就一定賺錢噶啦。咁開公司肯定噶啦，你睇下人哋賺得到，點解我老公就賺唔到啫吓？我同佢講咗之後，你知道佢幾衰嘛？佢居然鬧我，佢話我個眼界咁高，喺度上去天花板嗰隻。佢話創業好鬼艱難嘅，邊個冇難係嘛？有艱難咪去克服咯。既然好，仲要鬧我係嘛？難挨扶唔上壁嗰隻咯，嗬？唔得。既然佢咁樣，我都冇咩好留戀噶啦。咁我咧就點睇佢都點唔順眼噶啦。咁咪真係雞蛋入邊挑骨頭咯。所以家務你哋話係咪人哋開公司關你咩屁咩事？係佢老公鬧得好嘅，全部打438俾佢先。你姓張係咪？張水鳳，我想同你講，所以家務咪點關注點個關注先。呢個女人真係好離譜啊！你自己得個6000蚊工資係嘛？老公2萬幾蚊工資，你嫌老公嘅工資少，你話佢冇用，你話佢係廢咩柴？咁你自己係咪廢咩柴先吓？你係離唔離譜啲？你想過大富大貴嘅生活係冇錯，呢個係人人嘅夢想嚟嘅。但係咧一定要切合實際嘅，係咪？你老公打工2萬幾蚊算高工資㗎啦，你嗌佢乜嘢？你嗌佢乜嘢？大款去開公司？你估開公司係執錢？而家幾多人開公司入笠？知唔知？你咁敗家嘅，你估得真係容易喎？你真係離晒大譜嘅你吓。所以家務吓認為佢真係發春秋大夢嘅，全面打438佢開公司咁容易嘅話，咁你自己唔開，你逼你老公去開公司？你冇搞錯，你估執錢？我搞錯啫，我老公咧佢係男人嚟噶。如果男人做嘅事，我女人都做得到，我嫁人把鬼咩？我仲不如自己過，真係咯。呢啲就係佢應該做嘅。佢應該做嘅，咁而家佢有盡到佢嘅責任係嘛？2萬幾蚊一個月1年20幾萬，穩穩陣陣係2萬幾加埋你嘅工資有6000蚊，兩公婆夾埋有2、3萬蚊，夠你哋一家4口噶啦，係咪？人要知足，知道未？你唔使日日大魚大肉，你又唔使日日鮑參翅肚，係咪？講真嘅係足夠啦，大家話係咪？足唔足夠？2、3萬蚊一家4口夠唔夠？夠嘅打1字出嚟，人心不足蛇吞象，係咪？好似你咁樣，你老公就100萬一個月，係咪？你都唔知足噶，知唔知？你唔知足啊？我話俾你知先2萬幾，我嗰個閨蜜人哋老公咧幾廿萬咋吓？咁既然佢咁冇上進心咧，後尾我就有一次咧嗬，我就同嗰個同事咧咪去聚會，咁我識咗依家個男朋友，其實係咁嘅，大家姐我同你講啦吓，我依家呢個男朋友咧，佢係公司女同事嘅一個客戶嚟嘅，呢個女同事佢當時見到佢有銀紙就想追佢，但係佢冇撳喎，咁後尾佢同我話。不如我將呢個機會讓俾你咯，咁後尾我覺得，都得啊，你讓俾我咪讓俾我咯，咁佢讓俾我咗之後，我3、2兩下將佢拉咗，因為咧我個人咧身材又正喎吓，該滑嘅地方滑啊，我真係覺得我自己真係死噶啦，犀利，個西出去吉人係俾人吉係咪啊？你有老公嘅話，你個女同事話讓個男人俾我，讓個男人係咪個物件嚟？讓俾你，你就要。你有冇諗過自己有老公㗎？有冇搞錯啊？所以加埋吓，打4條4俾佢鏟佢上天先，你個姣婆嚟㗎吓，自己有老公嘅係嘛？你嫌你老公賺得少，所以你出去勾佬，你想勾有錢佬係咪？咩勾？正直講得咁難聽，男朋友就係男朋友啊，男朋友我咧又分得清，係啊，梗係分得清啦，係咪？你真唔知醜字點寫啊？所以加埋吓。4條4鏟俾佢先，好嘛？你真係噶一個女人有老公嘅，你嫌老公工資少，所以你而家千方百計出去勾佬係咪啊？咁呢個男人好有錢咩？吓，你勾佢女同事讓俾你嘅，你咁唔知醜你就去勾，你點勾噶？點勾？我話俾你知啦吓，係咁嘅，你都唔知道我係出晒名嘅牛嚟噶嘛？然之後公司嗰啲男同事，我好犀利噶，咁然之後咧公司嗰啲男同事，邊個都中意我嘅，咁攞低男人嚟。分分鐘嘅事啦，即係嗰晚。你意思話你公司啲男同事個個都中意你，你係社牛係咪？咩交咩制咩花咯，係咪啊？即係話你好隨便咯，係咪？爛臭西咯，個個中意你。係咪講嘢花啫？唔係噶，我咧係咁樣嘅，我都要使下自己嗰啲手段噶嘛。你都唔知道，我咧係咁樣攞低佢嘅。嗰晚咧，我就約佢出去飲下8+1。本身咧，我嗰段時間同我老公嘈交，嘈到我心情好煩噶嘛。咁我咪諗住約佢出去同我傾下啲咯。咁傾下咧，幾杯落肚之後，個把嘴又咁人係咪？氹下氹下，唔知唔覺咁樣，我就覺得我好似離唔開佢嗰隻。我一再諗翻起我老公。嗰碌木，人哋又你啦，係嘛？即係簡直佢哋兩個一比起身，一個天同地啊嘛！咁然之後，我哋咪去咗嗰個308嗰度咯。
你真係人哋話你係民間潘金蓮，大家話係咪係嘅？打438俾佢先。你覺得你老公係撈木係咪？出邊啲男人氹到你把嘴好似朗州油咁樣，你好爽係咪？你有老公嘅係嘛？你話全公司嘅男同事都中意你咩地方嚟嘅自信？你以為你係靚，因為你夠姣，仲話自己係社牛，佢勾佬，好威風係嘛？家陣家合戴個綠頭盔俾老公上嚟唱上嚟養，你係覺得好威風定係點樣？你唔知臭點，定係你從芳村出嚟噶？大家話佢離唔離譜啊？離譜嘅4條死人飄100次俾你睇，真係好鬼離譜，真係唔知點講你嘅真係，仲喺度晒好離當出咩鬼係光榮係咪？好光榮家陣，好識勾佬，你叻得未？又唔可以咁講嘅，我覺得你好似講嘢嗰陣時酸酸地嘅，係咪你都喺度妒忌我？我妒忌你真係唔知點講，丟晒女人嘅假，大家話係咪？覺唔覺得佢丟晒女人假嘅，全面打438俾佢，仲話同個保姆好？邊個保姆啊？你啱先話你老公同個保姆喺埋一齊咧？邊個保姆？嗰個保姆咧就係我細路仔，佢學校嗰度嗰個校車嘅嗰個保姆啦。校車嘅保姆，我仲要你屋企嘅保姆添。嗱，唔講呢啲啦吓。嗱，而家講翻你啲事，你話你老公同保姆喺埋一齊，咁你自己先出去勾佬嘅喎。家陣係你勾佬啦，係嘛？你啱先講俾我哋聽嘅係嘛？你話你老公一個月賺2萬幾蚊太少啦。你嗌佢應該係開公司，一個月賺個40-50萬、50-60萬俾你使。你老公唔肯開公司，所以你就自己出去勾有錢佬。呢個男同呢個係女同事介紹俾你嘅。你話你寫牛，你交際花，交際能力強，所有男人都中意你，所以呢個男人咧3下2下俾你搞掂咗，係咪咁解？咁你咪爛臭又臭細吓，咁本嚟咧呢啲都係憑我本事嚟噶吓，你哋都唔使喺度羨慕妒忌恨我。我話俾你哋知啦，講嘢咪咁酸吓。嗱，所以今日打個438俾佢話我哋羨慕妒忌喎吓，有咩好羨慕妒忌噶？我同你講下，做人咧就要企得正，行得正，有家庭嘅話就要對家庭負責任。你有2個仔噶啦，知唔知醜你吓？你2個仔知唔知你阿媽佢阿媽係咁嘅人噶？仲出嚟勾佬，而家做咩我哋酸你老味，酸你就生嚟臭噶，真。梗係酸啦！你哋呢啲人，你都唔知道我男朋友對我幾鬼咁大方，幫我買咗一條1萬幾蚊嘅頸鏈，咁咧又有一個月咧又俾我5000蚊做零用錢喎。咁我過生日嗰時候，佢仲會送花俾我噶，每日對我唔知幾好，噓寒問暖咁。不過咧話時話齋，佢每次一送花嘅時候都係送一支嘅，因為一支代表一生一世。你都唔知道人哋幾識浪漫呢啲仲送咩？一生一世，係噶，梗係好幸福啦。咁有呢啲嘢都係我老公冇送過俾我，咁佢仲有送咩咧？就係送我最中意食嘅麻辣燙。幾時咧落班翻嚟嗰時候，佢就會幫我買一份麻辣燙翻嚟嘅。你都唔知道食得幾香。搵一個了解自己嘅人真係好難噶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個老公除咗識俾銀紙，我仲識得乜嘢？你收皮啦你，cheap正！我仲以為你呢個契家佬一個月俾你5萬蚊定50萬俾你使，俾5000蚊你咋吓？即係話你係嘛包咩養你得5000蚊？你咁 cheap 嘅點解吓？仲送1支玫瑰花，你知唔知街邊買幾錢？10蚊3支，3蚊雞氹到你上天啦，係咪？你老公一個月賺2萬幾蚊俾你，你都嫌少。呢個契家佬俾你5000蚊，你就日俾人吉送個西去俾人吉，你醜唔醜？你係咪個腦係咪 short 㗎？你個腦入咗水係咪啊？送啲麻辣燙俾你，你最中意食麻辣燙，送啲麻辣燙俾你。大家話佢 cheap 唔 cheap 呢個女人係咪？係咪個腦有問題啊？咁 cheap 嘅你自己出去打工都唔止5000蚊啦，係咪？5000蚊就俾人包咩樣？收家你真係㗎？咩收家啫？你哋唔可以咁講，點可以用嗰啲銀紙嚟對比嘅啫？人哋呢啲叫做有心，明唔明啊？你老公一個月賺2萬幾蚊養你就冇心，契家佬俾你5000蚊就係有心，你講啲咩話嚟㗎？你講緊咩話嚟㗎？你有冇用啊？你講呢啲話出嚟嘅時候，你有冇用個腦去諗下嘢㗎？係咪唔使用腦諗嘢㗎？你係咪靠個西去諗嘢㗎？八柒婆，咁你當你老公係乜嘢？當你老公係空氣？當你老公嘅賺嘅錢係乜嘢？係空氣啊！即係離晒大譜嘅，係咪真㗎？你貪佢乜嘢？人哋話係咪嗰度大條啲？你老味真係㗎？你自己發姣就發姣啦，講得咁好聽。愛情愛咩情？你同我契家佬咩愛咩情？佢有冇老婆㗎？知唔知醜你哋？認為我鬧得好嘅。你啱啱一講到佢嗰個老婆咧，我又醒起啦嗬。你哋呢班咁嘅老鄉下婆咪話我啦吓，我同佢的確咧係有愛情喺呢度嘅。咁即係咧，佢對我比對佢嗰個老婆仲要好噶。即係上嗰次將佢本嚟要買俾佢老婆嗰個包2皮幾嘢噶，佢偷偷地拎過嚟送俾我，仲同我話佢嗰個老婆唔配，
邊度配咩呢啲咁好嘅包啫？佢嗰個黃面婆又老又殘又肥係嘛？咁然之後咧，佢一啲都唔識得收拾下佢自己嘅。咁佢老公咧最中意我呢啲款嘅，咁好正常噶嘛。哦，即係你個契家佬買俾佢老婆嘅包，轉頭攞咗送俾你。你話你又老又肥又臭，又唔收拾自己。你話你靚係咪？你係認為你好靚係咪？你認為人哋嘅老公，人哋老公愛嘅係你係咪？你知唔知你哋啲感情咧唔見得光噶？你有本事係咪？你發咗上嚟睇下，你有幾靚，中意你，愛你。鏡嗰隻。再加我真係你呢個女人真係傻，真係唔知醜噶吓！你有本事你發張相過嚟俾我睇下，一陣開過。你有本事唔好匿名上嚟係咪？你夠膽嘅你發咗上嚟睇下，睇下俾我哋見識下你有幾靚係嘛？成日話我哋鄉下佬鄉下婆，話我哋羨慕妒忌恨你，你出去勾佬你唔見得光噶，攞住個2萬幾個包你覺得好威風咩？吓？你敢唔敢得話俾你老公知啊？唔威！你哋想睇張相啊？上家門叫佢發相嘅，全名打個1字出嚟。你發張相俾我睇下先，係嘛？睇下究竟你究竟有幾靚吓？聽你把聲都唔覺得你係咩靚女啦，係嘛？咩邊度嚟嘅自信啊？我肯定靚女啦，我發未發咯？有咩唔發得啫吓？我俾你哋睇下，叫做天仙。天仙，佢話佢勾人哋嘅老公，仲話人哋老婆醜樣喎吓！我同你講下，就算你生得再靚都冇用，知唔知？你冇道德底線噶吓，冇三觀噶，知道未？姣西嚟嘅，係咪啊？家陣咧，冇話你靚啦，我都唔信，就算係靚都冇用。我同你講，靚都冇用啫，梗係大把用啦！我而家發咗過去俾你睇下，哼，肯定靚爆鏡呢個。哇，你真係幾靚下，有2隻眼，一隻鼻，一個嘴，係多啲都冇吓。咁肯定啦，我又唔係妖怪，肯定係一隻嘴一隻鼻噶啦。你邊度嚟嘅自信？我想請問下你，吓邊度嚟嘅自信？你話你靚得過人哋，邊度嚟嘅自信你？吓咁嘅樣出嚟勾佬，吓仲話人哋老婆醜樣？我邊度嚟嘅自信？你睇下幾靚幾靚，哈！你哋啲人真係咯吓。睇到佢打4-3打出嚟俾佢靚啩吓，算係我同你講下，唔好我講我真係客觀啲講，唔好話我針對你，唔醜樣，只可話唔醜樣，好普通一個女人，知道未？你起碼你係五官端正啫，你唔算靚，係咪？大家話係咪？但係你唔好下下就話自己靚過天仙，你知唔知天仙生咩樣噶？吓，我咁嘅樣咯。你哋都唔識得咩叫做靚，我發覺你哋都襯唔起呢個靚呢2個字噶吓。呀，你哋都唔知道啊！我嗰個男人咧，我個男朋友唔單止送2皮幾嘅包俾我，佢咧送咗嗰啲黃金頸嗰啲頸鏈嘛，同埋嗰啲手鏈俾我之後咧，佢仲專登租咗個高檔公寓俾我住嘅。呢個高檔公寓咧都好貴噶嘛，嗰間好豪華嘅。咁我哋得閒嗰時候，未去嗰度唱下歌、跳下舞啦。以前你即係話你同個契家佬仲特登租咗個地方約會咁解啦，係咪？做埋嗰啲唔見得光嘅事，係咪咁解？吓，係咪用佢個鑊鏟嚟鏟你個鑊頭？係咪租個高檔公寓俾佢入幫你通坑渠？係咪？你個坑渠臭咗、塞咗啦，係咪需要揾一個男人幫你通坑渠？係咪？醜唔醜你老味？吓，你仲專登去租個高檔公寓嚟2個喺度通坑渠，好光榮咁樣咪就係咯。嗱。你真係大家姐，我發覺你咧講嘢真係，哎呀，做乜鬼咁酸溜溜嘅咧？係嘛，酸到咧我自己嘅牙都酸埋嗰隻。我知道你大家姐冇我咁靚，咁你都唔使咁勞氣噶嘛。你靚過劉亦菲，你叻，你威，你靚，你出去勾佬，你威水，契家佬1個月俾你5000蚊，跟住咧你就入去個高檔公寓嗰度俾佢通坑渠。哎，我真係服咗你。再加埋打個臭西俾佢先吓。臭西打波俾佢，爛臭西，你知唔知？你咁亂講嘢喎！你哋啲人真係，你都唔知道啊！我經常咧搵理由，我同我老公講，老公，我公司嗰度咧經常要出差，咁要有嗰啲業務要傾。其實我咧就同男朋友去旅遊，咁慢慢咧我老公就發覺，誒。我個首飾又多咗喎，連嗰啲衫咧都高檔咗，咁開始咧佢就有少少懷疑我啦，佢就問我嗰啲嘢係點嚟嘅，我咧就同佢話我話近排嗰個老細未發獎金嘅，嗰啲業務做得好嘛，佢話做咩你又成日攬住個手機喺度笑眯眯，我話攞咗獎金我唔笑得我喊，真係勾佬勾到喺屋企笑眯眯，仲老公話係攞獎金嘅係嘛，係其實係契家佬買衫買嗰啲首飾俾你嘅係咪啊？嗱，懷疑係啦，所以加我下。
如果我係你老公，我劏咗你家就咪懷疑咁簡單，真係噶！你個西人陣間咧，我真係攞嗰啲嘢膠紙幫你封起身，真係噶吓，勾佬啊，真係噶，真係未見過啲咁嘅人噶，係咪啊？裝 B 裝成咁樣，佢真係話喺度晒命咯，意思就話佢有老勾咯，有契家佬，有男人中意仲買手鐲俾佢，吓買手鏈俾，又買包俾，一個月俾佢5000蚊，仲租啲高檔公寓俾佢兩個喺你入邊跳舞威水。佢冇地方晒係嘛，佢就上嚟直播間呢度晒命吓，你以為我哋會羨慕你，就話我酸你，我真係想，如果你喺我面前，我真係想2巴掌冚過去俾你吓。究竟你話我酸你乜嘢？你唔好用你自己啲眼光嚟衡量我哋好唔好？我哋後面背脊督穿你，酸你老味。大家話如果佢喺我哋面前，我想唔想冚佢2巴？想唔想冚佢2巴？想嘅打4條死俾佢，酸你4條死又酸你，真係。約仲係我添啊！你都唔知道啊！你哋呢啲咁嘅，人哋話齋咩啊？烏鴉嘴，你哋正式嘅烏鴉嘴嚟嘅吓，講冇一件好嘢嘅。問題係咩咧？即係我前一段時間，我咧就喺公寓嗰度同男朋友約會嗰陣時咧，霎時間咧嗰個房東又嚟收房租啊！咁然之後咧嚟收房租嗰陣時，我男朋友一開門，我成個人都懵晒，原來係我老公嘅上司嚟嘅，我當場咧個面都紅埋，我真係唔知道點解釋。好彩咧，佢咧又冇同我老公講乜嘢，嚇到我日日都食唔好瞓唔好。即係話你同個契家佬同你男朋友租嘅高檔公寓嘅嗰個房東，居然係你係嘛？係你嘅老公嘅上司啊？就係咯，即係黑仔嘅。所以呢個世界係好細噶，天有眼，睇到美人督穿你，醜唔醜你吓？你老公嘅上司撞正你同家咩夫住喺度，喂，你點收科？大家話呢個世界上係咪天有眼嘅？只係包唔住火嘅。你做幾多衰咧，遲早係俾人督穿嘅。你驚咩嘢啫？有咩好驚啫？係咪？你還掂，你都唔想同你老公過啦，係咪？你嫌你老公工資少啦，係咪？你咪同呢個男人過咪得咯？見到有咩所謂啊？咩？咁梗係唔得啦！咁後尾佢當時冇講乜嘢咧，我驚佢會同我老公講噶嘛。咁好在我係咁係有驚無險，佢一直都冇同我老公講。咁我老公咧又一切係正常嘅，就係咧有一日晚頭夜，我老公咧居然請佢嘅領導同埋屋企，即係佢公司嘅另外幾隻同事嚟屋企嗰度食飯。咁我老公咧就話呢個咁，我當時見到我老公呢個咁嘅領導嗰陣時咧，我見到佢望我啲眼神都零舍唔同，喺度笑眯眯，真係嚇到我心我咁跳，你都唔知道我成晚，你都知驚，我以為你唔知驚嘅添，我以為你咁沙膽喎，勾佬勾到係嘛？即係話你完全唔當你老公一回事喎，你都知驚㗎原來嚇？打上交打個438俾個老閪學嚟嘅，係真係嘅嚇。係咪啊？438打俾佢先，你都知驚，我以為你唔知驚。我梗係知驚啦吓，你都唔知道我幾鬼咁難受啊！媽坐喺嗰度，我成個人都魂不守舍嗰隻。結果咧，等到我老公去嗰個廚房落廚嗰陣時，領導咧就握住手機俾嗰個視頻我睇，嚇到我。嗰個視頻咧就係我同我男朋友翻屋企喺個電梯嗰度小眼睛影噶咯。日我哋啱啱好情不自禁就喺嗰個電梯嗰度咿泣嗰啲咁噶啦，跌咗落嚟啦。佢話要我咧好好地陪佢，要隨叫隨到嗰隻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將呢件事話俾我老公知。你都唔知道我幾慘。即係個領導攞住你同男嘅情夫嗰啲係咪嗰啲視頻嚟威咩脅你，嗌你陪佢。哇！咁睇嚟真係好受歡迎喎嚇！真係你講得冇錯喎，真係個個男人見到你都中意嘅喎，即係話你上司又中意你，又想同你執多劑係咪啊？我老公嗰個上司咧，佢就係咁鬼衰噶啦，佢就係要我同佢喺埋一齊咯。大家你話呢個女人係咪天生就係咩狐咩狸咩精嚟嘅係咪？如果唔係嘅話，點會話啲公司嗰啲男同事個個都中意佢？嗱，勾完佬之後啊嘛，呢個上司又攞住佢勾佬啲視頻嚟威咩脅佢，嗌佢陪嗰個老公嘅上司。大家話佢係咪嗰個狐狸樣？係唔係？如果唔係嘅話，點解人哋男人會中意你？係咪你自己成日姣屎震督？大家話佢係咪姣婆？係唔係？係姣西嘅，全部打4條4俾佢。係咪咁多男人唔中意就係中意你？你生得又好一般啫，係咪？即係大家有冇見過張相？生得好一般㗎咋喎？但係你點解勾佬勾完一件又一件，個個男人都中意佢㗎？係咪？所以就應該係講嘅，應該我咁講，應該係好姣嘅。咩勾啫吓？我係被逼噶，得你咁講嘢嘅啫吓？你知唔知道啊？我當時只係一個諗法，只要佢唔話俾我老公知，咁就得噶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就大鑊噶啦。咁我就諗住賠咪賠咯，大不了就當俾鬼壓，再講啦，又唔會話少一嚿肉，係咪？
你有冇搞錯？你咁你真係意思話你真係去陪咗你嗰個領導啊？冇辦法啦。你同嗰啲企街嘅有咩區別？天橋底下企街咪得咯？你咁痕咩？你喂有冇搞錯啊？你吓？你咁樣講都得嘅，即係話唔會少嚿肉吓？唔會少嚿肉就是但俾人通下坑渠都冇所謂係咪啊？你係咪女人嚟嘅？話佢老公家陣唔俾佢入門，但又唔俾佢認個女，跟住咧話佢老公喺出邊有人都係你仲喺度賊眼捉賊係咪？仲有就係你係咪勾完一個佬又一個佬？你有冇搞錯？你有冇三觀㗎你？佢老公一個月2萬幾蚊，佢嫌少，佢話佢自己打工先得個6000蚊係嘛？你老公有2萬幾蚊，你有咩資格嫌你老公賺得少啊？佢就因為佢老公賺錢賺得少，又話佢老公咧唔識浪漫，所以佢就走出去勾佬，同嗰個契家佬租咗個高檔公寓喺入邊咧衣入，嗰個契家佬就晚晚幫佢通坑渠，通完坑渠之後咧，而家又同領導揀埋一齊。你話唔會少嚿肉，你咁你又陪佢啦係咪？你個爛臭西你下面生花菜味，我想問你下，你下面生花菜味，我頂你真係。我大吉利是咩生花菜？大吉利是個你真係㗎，係真係。你老公娶到你真係咁衰，綠頭盔戴完一頂又一頂，係嘛？每日唔同款式添，你得唔得閒㗎你吓？你而家又要陪情夫，又要陪領導點算？又要陪老公點算？咁我老公咧就係咁嘅，你一講到我老公，我就周身都發晒麻嗰隻噶啦。即係有一次咧，我未我老公出差嘅，咁佢個領導就嚟到我屋企嗰度過夜。咁本嚟我老公第日捉，你仲帶翻屋企啊？咁喺屋企咧唔使浪費嗰啲咁嘅銀紙啊嘛。咁你唔去領導屋企？咁個領導屋企有老婆啊嘛。哇！咁我老公又出差，咪啱啱好咯。頂你！唉，咁喺屋企嗰度又方便啲啊！真係冇晒底線噶啦！你勾佬，你出就走遠啲啦！你帶個男人翻屋企，而且係你老公領導，你有冇搞錯你吓？你仲啲係瓜柴咧？你啲咁嘅女人吓，三觀不正，冇晒底線，基本嘅底線都冇晒啦，仲上嚟喺度阿支阿裝。如果我係你老公，我即時攞個膠紙嚟封起身，將面個嘴同埋下面個嘴都封起身，真係噶！即係乜咁嘅女人都有嘅你，影衰晒廣東女人係咪？我真係頂你個仔，真係噶，我真係唔知點講你啦吓，全部打4俾佢，全屏打100個4條4俾佢，咁多4條4俾我把鬼咩？真係咯，我都夠晒煩噶啦吓！似我老公佢本嚟第2日中午先翻嚟噶嘛，鬼知道啊！佢又話第2日嗰個會議取消咗喎，咁佢仲想俾我個驚喜，3更半夜就翻咗嚟，鬼都俾佢嚇死啦係嘛？嗰日仲係驚嚇差唔多，我本嚟咧我哋喺度跳舞嗰陣時，都做嚟上到山頂嗰陣時噶啦吓，都就要上到雲端，結果咧我老公霎時間開咗門入嚟，嚇到我哋雲都俾佢嚇到晒。呢啲叫做天有眼，知道未？仲跳緊舞準備上山頂係咪？你唔使你領導鏟你上山頂啊！一人打4條4俾佢，打4次，你早啲嚟瓜柴，你食嘥米啲女人真係噶！我係你老公我就嗡咗你啦！你老公有冇你見到咩反應？你就同佢領導喺你屋企跳舞，呢個上司都唔係咩好人嚟噶吓！既然勾自己嘅下屬嘅老婆，仲去到人哋屋企。你兩個擔嘅吓，你兩個咧早啲係瓜柴啦你，真係唔知醜影衰真係噶，丟晒架喺度。家姐，乜你咁講嘢噶吓？當時我老公，你知唔知道佢幾惡水？我睇到佢雙眼都紅埋，咧就踢咗我10幾腳，仲踢到我個腮嗰度。佢即刻咧衝入個廚房嗰度，攞嗰切菜嗰啲嘢出嚟，嚇到我咧。我嗰個領導，即係佢嗰個領導咧，衫都冇着就走咗出去啦吓。我老公咧仲發晒癲咁問我。佢話你點解要同我領導搞喺埋一齊？哇！當時我見到佢好得人驚嗰種表情嘛，我就話老公，你放過我啦吓，係你個領導逼我噶，我都係為咗你個工作啫嘛。我一路係咁解釋，佢硬係唔聽喎，受委屈嗰個係我嚟噶嘛，佢居然唔聽我解釋，咁然之後等佢發晒癲咗之後咧，我就佢咧又喊住。你等陣先，你話你受委屈吓？你嘅西真係委屈咯，係嘛？老公吉完又俾領導吉，領導吉完又俾個男人吉，3個男人你嚿西真係委屈咯吓！你俾你老公捉咩奸在咩床，你居然仲話你委屈，仲係被逼嘅？邊個逼你吓？牛唔飲水唔撳得牛頭低，係咪逼你老味吓？你老公踢你個西踢得好啊！講真嘅係我攞把菜刀出嚟，你就知道咩叫做瓜柴啦！我同你講嗱，好踢爛啊，踢一腳咋，踢得太少啦！大家打個鼓掌出嚟先吓。鼓掌打出嚟先，真係離晒大譜嘅啲咁嘅女人，三觀不正嘅，仲係委屈喎！你自己勾佬俾你老公捉到啦，你委屈乜嘢？你委屈乜嘢？大家姐，我真係俾佢個領導逼噶嘛，咁呢啲唔怪得我噶吓。咁我老公咧，等佢發晒癲咗之後，佢又嚟嗌我，叫我同佢好好過日子喎，咁叫我落好好。
乜嘢話？你老公發完癲之後仲翳你啊？因為我走出去咗之後，嗌我睇在細路仔嘅份上，即係同佢好好咁過日子，我真係無語噶啦。佢自己唔好反省下佢自己嗰啲無能啦，反而咧佢對我喐手，我個女人我就應該俾男人呵護住噶，佢嘅手係打天下，佢打我，咁嗰日咧佢仲踢到我嗰度，腫咗幾日我都行唔到路，我唔會咁輕易放過佢噶。你仲要即係話你俾你老公捉到你同契家佬同男人喺張屋企係嘛？搞緊啲咩唔見得人嘅嘢，你反而你仲發脾氣，你老公反而仲翳你啊！大家話離唔離譜啊？所以家務下，所以家務下點翻個關注先下，發個福袋俾你哋下，好嘛？嗱，呢個大家知呢個新號嚟嘅，咁呢個女人咧三觀不正嘅，今日喺呢度咧，我哋一定要炮製佢嘅，好嘛？佢仲話佢勾佬俾個老公發現，係咪家陣仲發脾氣喎？我真係未見過啲咁嘅女人嘅，係咪？你自己勾佬，你仲發你老公脾氣，你老公反應過嚟咩？仲反應過嚟翳你，有冇搞錯？佢老公都係太過咩啦，係咪啊？老公係為咗乜嘢？為咗呢兩個小朋友，為咗呢頭家，係咪好意思啊？真係唔知點講你啦吓！所以家唔打波正能量起身先吓，唔知點講你啦，真係噶，係我踢爛你個西啊，真係噶。你個西話腫咗嘅行唔到路係咪？係咯，大家睇唔睇先？打4條死俾佢，你自己攞嚟衰嘅。你老公踢你兩腳算好噶啦。如果係我啊，我真係噶封咗佢，水泥幫你封咗佢都啦。你講得咁難聽噶，大家即係你都係女人，你應該企喺我呢邊噶嘛。咁你諗下咯，如果唔係佢俾唔到我情緒價值嘅話，又唔識賺銀紙嘅話，至於喺出邊咩？我至於喺出邊同人哋起埋一齊咩？佢應該好好反省一下，係因為佢冇鬼用，爛泥呢就扶唔上壁嗰隻。咁後尾咧，我咪搬出咗去。等先，你意思即係話一切你出咩鬼？你勾佬都係怪你老公咁解咯，係咪？吓？喂，你係咪你係油炸蟹打橫嚟講嘅係咪？大家話呢個女人係咪唔單止姣，唔單止渣係咪？蠻不講你嘅係咪？係嘅，打4、3百俾佢，你有冇搞錯？你自己勾佬係你自己西行，係你嗰度行啊！你自己三觀不正係嘛？關你老公咩事啊？照你咁講嘅話，呢個世界上好多男人賺唔到幾十萬嘅，係咪全部都係應該要戴綠頭盔？你咁講吓？你咁講法，2萬幾萬兩公婆一個月係咪夠你哋使？你自己貪心，你想出勾個有錢佬係嘛？想勾個契家佬啲錢俾你使，家陣咧係嘛？你就怪你老公。即係嗰啲勾佬仲好有道理咁樣嘅喎，即係話怪老公喎，真係未見到啲咁嘅女人㗎。你唔應該上嚟直播間揾我哋，你應該去青山睇下個腦有冇問題。我當時咧我就好嬲啊嘛，咁佢既然對我喐得手，咁我咪搬出去啦。我搬出去我外家嗰度住，咁我外家嗰啲人就問我到底咩回事，我就話係我老公做錯咗事啦，因為佢揼我。咁我老公咧佢嗰個人又比較要面啲嘅，佢咧就唔會話將呢件事講出嚟嘅。我知道佢係咁樣，畢竟咧戴綠帽唔係咁光彩嘅事。你意思即係話你食住你老公係嘛？自己戴咗綠頭盔，唔會喺出邊養嘅係咪啊？所以你仲反轉過嚟講，即係你去你娘家嗰度，你仲話係你老公唔啱，係你老公做錯事係咪啊？啲咁嘅女人作為你嘅老婆，戴咗一個綠頭盔，將個男人帶翻嚟屋企，個男人咧係佢老公上司嚟嘅，俾佢老公捉到正啦，係嘛？家陣咧佢仲要發脾氣翻娘家喎，帶個老公帶老公嘅上司翻嚟屋企飯，俾老公捉到正，你仲要發脾氣？你有咩資格發脾氣？我梗係有資格啦吓！我點解會喺出邊？就係因為我老公佢自己冇鬼用，呢啲怪得我咩？係女人都會同我咁樣做，我話俾你知啦吓！但係咧，我老公咧好唔識趣嘅喎，佢日日係咁糾纏住我，咁我喺我外家嗰度都過唔好啊嘛，日日去纏住我，佢仲帶埋咧個細路仔一齊去嗰度揾我，叫嗰個細路仔喊住嗌我翻屋企同佢好好過日子。咁我咧，我心裏邊諗，我絕對唔會咁輕易會去嘅，因為咧，我咧就話你嗱臨同我辦手續啦，你對我喐得手，咁有喐第一次就會有喐無數次，我就咁話佢啊。咁點過啲日子冇可能再過落去噶啦吓，所以咧，我就心裏邊，我當時咁諗嘅，我心裏邊就一個諗法，我一定要將佢呢啲咁嘅臭毛病改咗佢過嚟。真係呢咁嘅女人真係打橫嚟嘅，真係個油炸蟹嚟噶。咁你咪同你老公辦手續啦，上嚟求助你做乜嘢？衰家話，啱先有冇人未見過佢張相？佢打咗1字出嚟吓，俾你睇下呢個姣婆究竟生咩樣？佢話生到好似天仙咁樣，佢話佢公司所有男同事都中意佢嘅，佢話出邊啲男人咧係嘛，個個都中意佢，所以咧佢勾完男人咧勾完一個又一個嘅吓，你哋評下你佢係咪天仙？好閪自信嘅吓，我真係未見過咁自信嘅女人嘅吓。
未就係好多新聞未睇到嘅係咪 ？OK 吓？我本身咧，我評下你吓，佢老公係嘛錫佢，跟住咧佢出邊勾個契家佬，話一個月俾佢5000蚊做租咗個高檔公寓，日日喺入邊通坑佢。家陣咧又話佢老公嘅上司又中意佢，佢話佢真係人見人愛，你哋評下你啦吓，你哋嚟睇下佢煲樣吓，我唔講咁多。睇到未？係咪好靚？睇到嘅，全部打167俾佢，167先得167咁樣樣，知道未啊？係男人個個都我中意佢喎吓，佢話佢係嗰啲交際啊、社牛啊，公司啲男同事個個都中意佢，個個都想追佢嘅喎，佢話嘅係咪？真係睇見食唔落飯，唔係我想魚你。即係一睇你個樣咧，係嘛個西又到處俾人吉，係嘛呢個吉完嗰個吉完，你都冇所謂嘅，即係你仲而家仲要追翻個老公做乜嘢？見到呢個女人咧要避開佢，點解咧？驚佢生花菜啊！佢坐過嘅凳都冇坐，驚到時候咧真係噶吓，都變成爛臭西啦，真係噶吓。嘅，我唔知幾健康，不過咧我點會我咧本嚟諗住俾我老公落下嗰啲下馬威，我就想逼下佢俾啲顏色佢睇啫嘛，我唔係真係想同佢分開嘅，但係冇諗到嘅係咩咧？我先至嚟咗3次，嚟咗3次之後佢再都冇嚟搵過我啦。咁我本嚟諗住咧，佢只要再嚟搵我一次，咁我咪俾次機會佢啦。咁佢再都冇嚟過，咁我心裏邊好唔忿噶嘛。佢到底喺屋企做啲乜嘢咧？再都唔嚟搵我係嘛？咁然之後尾咧我就忍唔住，我咪去搵佢。咁啱得咁巧，我一去搵佢嗰陣時，哇！嗰個天都要塌落嚟啦！我見到佢同一個咁嘅老阿姨喺度有講有笑。嗰個老阿姨咧就係嗰校車接送細路仔嗰個保姆嚟噶。嗰個細路仔佢同人哋話再見嗰陣時咧，嗰個車都走得好鬼遠啦。嗰咁嘅傻鬼老公咧，佢仲喺度同人哋拜佢死人頭啦吓！咁我當時咧我就好嬲，我咪走上去咧就同嗰兩個細路仔話：哎呀，媽媽翻嚟啦！咁結果嗰個細路仔都唔理我，你知唔知道我幾委屈？你先話你個仔都唔理你係咪？抵死啦！係我係你嘅仔女，我都唔認你啦。唔單止細路仔唔理我，我老公都唔理我，佢當我係透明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就跟住佢一路會到屋企門口嗰陣時咧，我老公居然唔俾我入門口啊！佢話佢話你唔使再入呢頭家門啦。我就話你憑咩唔俾我入嚟？係咪因為頭先嗰個車上邊嗰個老阿姨嗰個保姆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咧就咁諗嘅。你意思真係無事生非係咪？你老公會同人哋打下招呼，你就話人哋有路係咪？而家你有路，你勾咗2個路係咪？你仲話你老公咩？你有冇證據先？你咁樣講你真係離晒大譜嘅真係噶。嗱，大家話呢個姣婆係咪真係離晒大譜噶？係咪？係嘅，全部打爛臭西俾佢，唔單止勾咗1個佬，勾2個佬，而家仲話佢老公出邊有女人，人哋打招呼唔得，喺街上打招呼你就話人哋有路。打乜鬼招呼啫吓！我同你講，佢就係有路，因為咧佢見到人哋個眼都發晒光嗰隻嚟噶吓。然之後大家即係我諗好咗噶啦，不如咁咯，我使啲銀紙，請你幫我走下流程，我要掃嗰個咁嘅老阿姨，佢勾咩人我老公，佢仲教唆我2個細路仔，叫佢哋唔好認我呢個阿媽啦。唔通咧，難怪之得我老公咧嚟挨咗我3次之後，佢再都冇嚟挨我翻去啦。原嚟係呢隻咁嘅老狐狸喺度。你意思就話要起咩數佢？即係話喺街上打個招呼，你就要起咩數？你咁講嘅話，咁我哋喺街上見到異性都唔好意思打招呼啦，驚分分鐘俾你起咩數？你有冇搞錯？你係咪 short 噶你？嗱，家華啊，啲咁嘅女人真係3分顏色上大紅，就係因為佢老公要面，拆穿佢冇同人哋講佢大陸頭盔嘅事係嘛？佢而家就揸住佢老公嘅7寸啦，係咪食硬佢老公啦？係咪啊？你家陣做乜？你老公嗌你翻去嗰時候係咪？你自己出咩鬼俾你老公捉到係嘛？人哋嗌你嗰時候你唔接受，你家陣係咪人哋唔要你啦？你又想嚟嗌佢？即係唔係嘅咧，我唔理得咁多噶啦，我自己嘅婚姻咧咩面皮厚啫，我唔理得咁多噶啦。大家知自己個幸福咧要靠自己爭取嘅。我今日咧就希望你打個電話俾我老公，叫佢咧3日之內一定要接我翻屋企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就掃佢。我咁樣咯。大家知我發個電話號碼俾你，你即刻咧就去搵佢，即係叫只要事成咗之後咧，我識做嘅。大家姐你放心啊！我唔稀罕你嗰啲嘢吓，你唔好喺度亂。